大家好，我係 ESG Connect Program 嘅負責人，我叫 Kit 咧。今日好榮幸嚟到中小企同行致富，攜手共創可持續發展新機遇2025呢個活動裏面咧，邀請到 ESG Connect Program 裏面咧其中一個方案提供機構小屋有限公司嘅創辦人葉敬華先生 ，Hello William， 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佢哋企業咧有啲咩 ESG 舉措嘅喎。咁我係小屋嘅創辦人啦，我叫 William 啦。咁我哋公司咧係主力做一個進口塗料嘅代理商啦。咁我哋就公司主力想推動一啲綠色嘅建材，所以就喺外國進口一啲吸到二氧化碳嘅油漆嚟香港。咁咧其實我哋油漆咧有咩特別咧？就係可以吸到二氧化碳啦，同埋一啲有 Green Cert 嘅認證嘅油漆啦。咁我哋主力想推動多啲建築界啊、業界啊，係用多啲 green 嘅 building material。咁另外咧喺 ESG 方面咧，我哋除咗一啲有吸碳嘅油漆之外咧，咁我哋定期咧都會揾師傅去做一啲同一啲 NGO 合作嘅，咁就會教一啲婦女去做油漆嘅施工。咁因為本身我係做開油漆啦，咁我哋都會有啲 job，咁就可以教佢之後用嗰個油漆之後咧，就可以派嗰啲 job 去做咯。咁唔知你哋小屋咧會唔會嚟緊都有啲方向咧係再繼續推進呢個本地嘅可持續發展咧？係，其實有嘅。咁我哋咧本身係做代理啦，咁就其實好多發展商或者業主大眾問你喺外國 ship 翻嚟，其實碳排放會高咗。係啊，運輸呢個一 part。係咯。咁所以我哋就上2年開始咧，就同科學園嘅 NAMI 合作，咁就研發我哋本地香港嘅油漆。咁都係可以吸到二氧化碳，用啲 natural base 去做嘅。所以未來都會喺香港做生產。咁啱啱個研發咧就上個月開始就完咗啦。咁所以而家就開始 launch。咁哇，呢個真係好好喎！喺本地發展喎，即係大家都知道喺香港其實都真係好少聽到話有本地嘅油漆啦咁樣，同埋支持翻本地嘅就業啦，非常之好，同埋真係可以減到碳咁樣。係啊，咁大家都非常之期待喎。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聯絡翻 William 咧，去攞多啲資料，了解下呢個本地嘅油漆喎。另外嚟到呢個活動啦，咁其實William介唔介意都分享一下join 咗 ESG Connect Program 之後咧，你即係喺呢個生態圈裏面咧，有冇揾到啲合作嘅伙伴啊，或者點樣去藉住呢件事 expand 咗你成個 business 咁樣咧？我都 join 咗 ESG Connect around 1年半左右啦，係啊，咁就識咗好多唔同嘅行業嘅人啦，咁都慢慢就好需要HKU 嘅幫助啦，咁啊識到唔同嘅合作伙伴，咁而家都慢慢越嚟越開始就多人運用我哋嘅油漆去做呢個施工啦。希望咧日後咧都有多啲嘅機會咧俾你即係去同大家再分享多啲，下次咧帶埋啲色板嚟俾我睇下先，好，多謝大家 ，Thank you。